襯軍靴非常之靚嘅一個褲款，咁呢個大約7分8分左右嘅個長度，咁好適合襯軍靴啦，或者一啲短褲款型格啲嘅 style 咧，極度之適合嘅。咁一來嗰個褲型本身都係闊腳啦，係啦，闊而 hold 得起嘅，係啦，即係 hold 定咗佢個形態嘅，係啦。水桶闊嘅一個褲咳，咁啊型格啲嘅一個 style，襯埋軍靴就更加加分。咁呢個款咧就2個色，米色、啞黑色。咁呢個咧係內爪毛料嚟嘅。咁可以 close up 睇一睇，薄嘅毛毛絨料。咁順便可以睇埋咧佢褲口位嘅位置咧，就係做咗呢一種爛鬚鬚嘅一個效果。咁呢個咧大家亦都唔需要擔心，佢係喺個呢一度呢一行咧，咁就車咗一行線去防止佢繼續延伸嘅，係啦，咁所以都做咗個定位嘅一個做工。咁佢係一個布料冇彈性嘅，係啦，咁佢係扯布料、牛仔料嘅一個質地，咁啊布料冇彈性嘅，咁佢內層咧係一個薄爪毛，咁啊米色、啞黑色，咁呢個款咧佢係分2個碼嘅，咁啊中同大，咁我而家着緊呢個咧係中碼嚟嘅，就係得2個碼嘅啫，咁就係中同大，咁我而家示範緊呢個咧就係中碼嚟嘅，咁佢成個褲型咧都係闊身嘅，都係有啲低浪，咁啊成個都係比較輕鬆型格啲嘅一個 style，咁啊大家可以順便睇埋 hip 嘅部分啦，咁都係闊身嘅。cutting 尺寸嚟嘅，咁啊後腹就半丈跟腰，我而家呢個係睇唔到，咦睇唔到，等我陣，係啦，咁我而家着緊呢個咧係中碼嚟嘅，另外仲有個大碼，咁呢個布料冇彈性嘅，咁啊襯軍靴非常之好睇，型格啲係整體嘅觀感上係型格啲嘅一個 style 嘅，咁啊我而家襯咗個背心得薄。短袖嘅一個版型襯咗樽領款，咁啊輕鬆啲、chill啲，同時間都係型型地嘅一個效果。咁如果我自己個喜好上咧，其實我覺得咁樣襯都好靚，真係簡單如衞衣啊，係啦，簡單如衞衣，有少少款嘅，咁成個風格襯出嚟都再提升啲，再有提升感。咁啊呢一個係最基礎啦，係啦，基礎嘅衞衣啦。咁頭先有示範襯呢一個，係啦，呢一個襯出嚟都係好靚。托個顏色出嚟啊，托個線條感出嚟都係真係加分。咁呢個係基礎啦，係啦，基礎嘅衞衣都係非常之有 highlight 或者配搭出嚟嘅感覺，再有個俾多個力啊，係即係佢會再令到你個穿搭提升啲嘅，加埋軍靴啊，加埋軍靴嘅效果。好，咁而家換埋黑色先。嗱，呢個就黑色。咁同樣都係襯翻軍靴，都係我推介嘅一個配搭。好，咁頭先都有 show 俾大家睇嘅，最 basic 襯一啲衞衣款，其實都已經係幾型格嘅一個效果。咁基礎啦，係啦，基礎。咁如果你話自己都係中意玩層次感嘅，咁亦都可以大膽地嘗試。入面嗰件就建議襯翻一個 colourful 對比度大啲嘅，的確有個幾唔錯嘅驚喜。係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咁樣嘅一個配搭。咁啊都 show 多次啦，呢個款咧係分2個碼嘅，我而家着緊呢個咧係中碼，其實佢個真係比較寬鬆嘅，係就算因為我平時係着開細碼啊嘛，係啦，咁其實對我嚟講呢個款咧係有啲鬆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嗰個版型上亦都係比較鬆啲，都冇問題，係啦，咁所以 OK 係啦，就唔會話夾硬係好似格格不入咁，因為佢個款式前設上的確係鬆啲 hea 啲嘅一個 style，咁佢的確係分2個碼咁啊，中同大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種 hea 地慵懶係嘅感覺，襯呢一類冷衫同樣都係寬寬鬆鬆，襯軍靴非常之有型，係咯，有少少咁樣覺得咁樣係咁樣覺得好靚，咁樣係啦。咁啊 show 多次個米色俾大家睇一睇，咁因為頭先黑色可能太沉，咁呢個係牛仔料嚟嘅，係啦，牛仔料，喂 close up 唔該，係啦。咁另外嗰個內層係薄嘅爪毛。薄嘅絨料，咁啊，另外嗰個褲口位啦，係啦，咁啊做咗鬚鬚披披爛爛咁樣啦，咁呢個咧就會明顯見到嘅，喺呢一度係啦，咁就縫接咗嘅，咁啊車埋咗啦，咁所以唔會無限延伸，咁啊睇米色會好啲，係啦，頭先黑色可能太深色啦，咁大家就留意啦，咁一個都係好好着，好好襯型格觀感，襯軍靴特別好睇嘅一個褲款。